嚟到 Interview 嘅時間啦，嗱，上半年過去啦，我哋下半年個市況會點樣咧？喺資產配置啊，啲資金流向方面又會放喺邊一度咧？嗱，呢節嘉賓我哋請嚟有聯華資產管理首席投資官兼合夥人洪灝同我哋一齊分析下呢個情況嘅。洪灝你好，早晨。早晨。早晨，嗱咁啊，睇翻我哋個港股7月份同埋下半年嘅第一個交易日啦。咁啊，高開咗之後咧，見到曾經都升過成400點以上嘅，暫時係升緊351點啦，做23,232點啦。國指、科指暫時都可以升到有1%以上嘅，咁但係你話睇翻區內股市嘅層面啦，見到今朝啊，似乎區內股市咧就做得唔好，之後我哋又做得好啊，調翻轉去行。所以今朝其實都曾經要急跌過嘅，而家暫時跌幅收窄，但係都要跌緊啦，挨近3%，咁喺翻8061點啦，之前上到9000點嘅呢啲水平噶啦。日本股市方面今日亦都係要向下跌1%啦，台灣暫時係跌緊啦，挨近300點嘅。嗱，究竟我哋睇翻成個市況去睇，嗱，特別睇翻譬如好似美股尋晚去睇嘅話，啲晶片股都要向下跌嘅。咁嗱，究竟下半年個市況係點樣咧？嗱，洪灝先問翻你啦。嗱，上半年睇大家嘅焦點都係睇住啲半導體嘅相關股啊、硬件類嘅股份嘅，但近期嘅走勢咧就似乎有少少反覆嘅。下半年個市況咧個焦點度仲係咪佢哋呢一邊呢個板塊度咧？之前記得同你傾過嘅時候，你都講過要留意住成個夏天個市況，嚟緊個資金係咪仲係會好積極去追逐啲半導體啊呢啲嘅股份？我覺得嗱，首先4、5月份半導體做得非常好啦，咁大家都賺到盤滿啦。咁去到6月份咧，其實你睇下，譬如話呢個納指100。或者你睇下呢個 SK Hynix 啊，大家好中意炒呢隻。咁其實佢係平盤嘅，即係冇賺冇蝕嘅嚇。咁如果你係炒韓國股市嘅話嚇，咁其實你會注意到咧，大概9000點附近佢就係一個頂部位置啦。咁所以而家去翻而家咁樣嘅情況咧，其實就反映咗就係市場嘅資金喺度輪動緊嚇，因為嗰啲板塊已經係佢嘅表現相對嘅表現非常極端啦嚇。咁所以你可以話佢係一個rotate， 暫時我哋認為係一個資金嘅 rotation 嚇，資金嘅輪動嚇，從一個高估值同埋高成長同埋高波動嘅板塊咧，去低波動低估值同埋相對嚟講低成長嘅板塊。今日如果你睇翻南韓股市咧，就曾經都要低見過7700點呢啲位置，所以見到個跌幅其實都已經叫收窄咗，上翻去8000點啦，8078啦呢啲位置附近啦。咁但係你話從翻個市況去睇嘅話，就似乎真係好似洪灝所講嘅，即係近期我哋睇翻呢半導體嘅板塊咧，即係大家可能見到嗰個嘅消息面都多，同埋就似乎係一啲嘅相對好似係叫負面嘅消息咧，近期都要留意住嘅。特別咧就係我哋見到呢個譬如三星同 SK 海力士咧，就被指咧操縱呢個內存嗰個記憶體個價格，亦都係限制供應。去到近上個月底咧，就喺美國嘅即係加州嘅聯邦法院咧，就被集團提訴啦。南韓政府日前都公布咗嚟緊會大額加大嗰個半導體嘅投資，亦都惹嚟個市場關注，就係話究竟係咪真係有個供應咁需求咁大咧，或者會唔會真係出現一個過剩嘅情況咧？加埋之前都有啲報告出咗，就話擔心到啲數據中心啲核心技術咧，其實係或者會落後。咁再睇埋就話，譬如 OpenAI 亦都有傳話會推遲上市啦。所以種種因素計埋嘅話，其實係咪真係好似集體突然間好似有好多唔同嘅因素，令到大家對翻成個半導體嘅板塊，對翻成個譬如 AI 啊、股市嘅層面啊，都好似好多唔同嘅問號咁樣。或者係大家睇到已經升咗咁多，咁啊可能有獲利了嘅需求啦嚇。咁其實嗱 AI 佢本身啊，即係大家要區分就係話 AI 技術嘅革命嘅本身。無論呢個 AI 嘅板塊嘅股票價格嘅如何波動咧，咁佢都唔會結束嘅。咁呢個係完全兩碼事嚟嘅。咁第二個區別咧就係話 AI 嘅板塊嘅大幅度嘅調整，同埋佢所謂呢個泡沫嘅破滅，咁呢個亦都係兩回事嚇。咁所以咧，我覺得而家更加多就係輪動同埋獲利了結啦。咁同埋咧，其實你睇翻其他嘅板塊咧，的確係非常平㗎啦。好似 Microsoft 微軟咁大嘅公司，今年年初至今都跌咗30%，係啊。Oracle 仲慘啊，跌咗60%添嚇。咁所以好多呢啲咁嘅例子啦嚇。咁所有錢冚冚聲去晒 AI 啦。咁所以你就造成咗就係可能就幾廿隻股票喺度升啦。咁但係幾百隻甚至上千隻股票喺度跌嘅，咁如果啲資金輪動翻出嚟咧，反而係使到呢個市場嘅寬度開始闊大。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反而係有利於個市場喺調整之後進一步去運行嘅。
咁咪即係會唔會我哋而家見到就譬如南韓股市啊、日本股市、台灣股市都係會面對住呢個情況，即係上半年大家就見住 keep 住創新高嘅。咁好似你所講，譬如南韓股市去到9000點，日本股市去到7萬點，下半年係咪我哋會暫時會見呢個升市嘅情況係會過一段路？如果要回調嘅，會回幾深咧？我哋啱講就話韓國就係9000點左右啦，呢個頂部啦。咁落翻嚟大概5字頭啦，係5字頭開始，咁我哋去再重新去審視一個機會啦。畢竟呢個市場嘅寬度太窄啦，佢得2隻股票喺度升嚇，其實所有股票都跌緊嘅，咁所以呢個係唔 make sense 嘅。咁或者即係話一個股市係冇可能淨係用2隻股票去撐咗升嘅嚇，呢個好難嘅。咁台灣股市亦都係類似情況啦，就係喺台積電同埋啲相關股份啦，咁幾隻股喺度升，其他上喺度跌嘅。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大概率係應該見到資金開始輪動翻去我哋呢啲所謂嘅價值板塊啊、紅利板塊啊，同埋之前2個月表現非常差嘅板塊啦，即係4、5月表現非常差嘅板塊啦。咁6月份咧，其實大家都見到就係對於呢個科技硬件嚟講咧，其實係平盤嘅。咁但係咧，佢科技硬件嘅內部佢都係有分化。譬如話，大家炒完光之後咧，又去炒存儲啦，炒完存儲之後又去炒 PCB 啦，炒完 PCB 又炒 MLCC 等等嚇。咁其實喺各個子板塊入邊嘅資金係快速咁樣輪動緊嘅。咁所以我哋每日見到啲推送嗰啲新聞頭條咧，就話而家半導體升嚇。咁其實你睇落咧，就係半導體入邊嘅子板塊有不同程度嘅表現啦，有啲升得好犀利，有啲跌得好犀利嘅。咁所以呢個都係市場開始分化，開始去炒呢個更細節嘅東西嘅一個象徵啦。咁呢個亦都係板塊輪動時候，我哋一般都會睇到嘅情況。咁同埋咧就係板塊輪動嘅時候咧，你要注意就係話個市場會非常動盪，因為啲資金你要賣咗啲原身表現得好嘅板塊咧嚇，咁你行翻出嚟去啲平啲嘅板塊咧，咁你可想而知呢個市場嘅波動就會加劇。至少我哋今日我哋港股層面啦，見到啲大模型嘅或者 PCB 嘅，跟住記憶體啊、光通訊嗰啲，全部今日都比較有一個大少少嘅跌幅啦，所以都要留意住整體呢啲嘅相關板塊嗰個市況究竟係點樣啦。下半年除咗我哋真係要睇住譬如啲芯片之外咧，另一個因素要睇住就係個息口走勢啦。嗱，原本我哋今年年初市場仲估緊今年個減息係減幾多次，咁但係之後就有個中東戰事、油價升，跟住又睇住個通脹嘅情況啦，加埋聯儲局嘅新任主席沃什咧出席歐洲央行嘅呢個年會嘅時候都講到個通脹係過高，重新聯儲局咧係堅守2%個通脹目標，仍然咧都係顯得比較鷹派少少。咁啊，市場都預料下半年聯儲局加息最少一次㗎啦，但係都有大家睇緊就話會唔會都低估咗7月份加息嘅可能性咧？會唔會真係我哋會見到嗰個加息個取態上可能真係要趁早少少，定係其實我哋會見到嚟緊個加息個預期究竟有幾大咧？其實嗱大概率事件咧，今年係要加息㗎啦，即係如果你可以唔加息，但係你唔加息嘅話，你個市場利率一定會升，美元嘅呢一個匯率嘅強勢一定會走弱嘅嚇。咁呢個大概率事件。咁至於你話7月加定係9月加，咁我覺得冇乜大嘅變化係即係市場只要預期到一個咁樣嘅息口嘅變化咧，咁佢自然就會喺個價格上面反映㗎啦。咁嗱，我哋而家睇到喺呢個 Watch 上台之後咧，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市場嘅通脹嘅預期的確係有走低嘅。咁呢個可能係因為佢上台俾大家想像鷹派，亦都可能係因為佢上台之後咁啱就係呢個海峽，即係霍爾木茲海峽嘅局勢咧有所緩和啦。咁我哋而家據呢個美國方面嘅消息咧睇到就係話每日1000萬桶油行出呢個海峽啦。咁但係講老實話呢個狼來了太多次呢個係呢消息咁我覺得係當娛樂新聞嚟睇啦。咁但係咧的確咧，之前市場喺度低估咗今年加息嘅預期啦。咁同埋咧，其實大概率事件咧就係我哋見到，由於前邊嘅12個月美國嘅流動性喺度不斷擴大嘅，咁同埋而家你睇下美國嘅
money supply 嚇，即係個貨幣供應咧，其實佢亦都係近年以嚟增長速度最快嘅一個情況下。咁樣嘅情況下，如果你係所謂嘅貨幣主義者，Kevin Watch 係一個貨幣主義者，咁佢話呢個貨幣主義最關鍵嘅呢個邏輯就係話，如果你印錢咁就會通脹嚇，咁好難避免不得出呢個結論，就係話通脹喺未來幾個月走高嘅可能性係遠遠超過咗市場嘅預期。咁嗱，當然我哋都要睇住就話一路你睇住啲近期啲數據，或者睇聽晚有飛龍啦。咁今晚有飛龍咧，因為聽日就係呢個假期啦。佢尋晚個 ADP 其實已經係少過市場預期嘅啦。咁但係個息口個走向究竟有幾大啦？但係除咗睇住個通脹、睇住啲數據之外咧，上半年其實都有好大嘅個波動性，就係個金價。金價原先升到去5000幾美元嘅樓上創個新高，跟住個個去買，啲央行又買金之外，亦都講到一個嘅即係 debasement trade 啦，咁但係咧之後見到個金價動力咧就冇晒嘅，咁啊近期我哋見到啲金價嘅水平更加去到呢個即係4000美元呢啲水平附近啦，暫時而家4042啦，資金似乎又去晒啲即係股份嘅層面，去晒之前今年強勢嘅 AI 相關股份嗰度。咁嗱，如果咁睇嘅話，金價仲有幾大一個嘅即係下跌嘅空間咧？即係如果我哋金價係被視為好似一個套現嘅一個工具咁樣嘅話，會唔會我哋見到個動力向上嘅情況可能都會繼續減慢？我覺得金價下行嘅壓力咧係未有釋放完全嘅嚇。我哋所以我哋最高5600咧，去到最低3900左右啦嚇。咁而家反彈翻嚟4100左右啦。咁但係佢整體向下嘅壓力係點講咧？係未有釋放完嘅嚇。咁但係你話個 debasement trade 係咪呢個邏輯就變咗？咁其實唔係嘅嚇，佢變嘅只不過係呢個資金嘅流向啦。咁你睇下，從舊年即係18個月之前開始，即係舊年25年嘅6月份開始咧，咁其實黃金就開始佢嘅喐動咧，佢嘅價格嘅飆升係吸引咗所有嘅人嘅注意嘅。咁所以佢一路咧就從3000出頭啦，飆到去5600蚊啦。咁然後大家炒完黃金啊，炒白銀啦嚇。咁炒完白銀咧，就開始炒呢個有色金融啦。嗱嘅白銀如果你去到舊年6月份嘅時候，25年6月份嘅時候，白銀20幾蚊，最後去到120幾蚊嚇，升咗6倍。咁佢嘅表現甚至你可以話係同呢啲 AI 呢啲股份係有得揮嘅嚇。咁炒完貴金屬之後，就炒有色金屬啦。咁炒完有色金屬就炒油啦，就係油最高去到120啦。炒完油之後咧，去到4月份啦，咁呢個海峽嘅局勢開始，所謂有啲轉機咧，咁就開始炒呢一個AI 板塊，尤其係呢個硬件啦。咁炒完硬件啊，炒咗2個月啦，咁去到6月份咧，其實係平嘅，即係呢個指數係平嘅，未有創新高。咁然後咧，去6月份之後，而家去到7月份咧，咁好可能就係輪動去呢個所謂嘅價值啊、紅利啊、路燈啊呢啲咁嘅板塊啦。咁所以咧，其實你一路見到就係啲資金喺度快速咁樣喺度輪動緊。咁如果佢話個金價要試到咩位咧？我覺得大家要有耐心啦嚇。咁我都希望而家就係3900嚇。咁其實都好耐冇見到呢個價位㗎啦。咁但係從呢個模型睇咧，就係佢可能都要等多1到2個季度嚇，佢先慢慢釋放。咁當然你話會唔會好似5600一路急跌去4000咁樣嚇？咁我哋可能呢一個急跌嘅過程，可能已經係大概率係呢個階段結束咗啦嚇。咁但係之後咧，就大家要有耐心，慢慢磨下磨。咁然後咧，消化咗呢個拋壓嘅之後，咁然後咧，我相信金價重拾升勢，繼續創新高，一個大概率事件嚟。好啊！但係而家暫時睇世界黃金協會就估下半年個金價目標就4100美元度，我哋暫時都係即係4000幾呢啲位置附近。好，下一節翻嚟咧就同浩咧一齊傾翻我哋個港股嘅市況。好，翻嚟第二節嘅 interview 啦，呢節咧繼續揾到有洪浩咧，同我哋傾下下半年我哋整體嘅市況啦。洪浩早晨啦，嗱上半年上一節我哋講咗好多關於譬如啲半導體股、AI 股、亞洲區內嘅市況，加埋個金啦。如果好似你上一節所講咧，即係我哋會見到相對上半年強勢嘅，譬如好似南韓股市有機會要跌翻落嚟，要見翻5字頭等等嘅 AI 股等等都有個向下跌，半導體啲股都有個回調嘅話，係咪代表住真係好似你所講啦，啲價值股啊、啲老燈啊，甚至乎我哋港股呢一邊有翻啲希望咧？可以咁樣理解，或者話呢一啲板塊應該係跑贏嚇。我哋唔一定有呢個
絕對嘅回報啦，咁但係相對回報肯定係有噶啦。咁呢個都係因為其他嗰啲硬件板塊啊，呢啲AI 相關板塊咧，咁其實佢個回報已經好極致噶啦。咁你可以下注佢繼續向上升嚇。咁首先呢種情況歷史上冇出現過。第二咧就係話你當你去下注去賭一個非常非常細嘅概率可以贏嘅話，咁就好似你睇世界波咁，你係都要話呢個日本要踢贏，係啊，咁我唔會咁樣下注咯，係啊，佢有機會，但係我唔會咁樣下注咯，係啊。但係至少我哋從今日個市況去睇嘅話，就係我哋升翻上嚟，日韓都要跌啦。跟住我哋今日嗰個板塊嘅層面，就好似你所講，就有少少資金由呢一個嘅上半年升得多嘅半導體係 AI 相關，就流入翻去。譬如真係我哋之前成日都講冇乜 AI 概念嘅大型科技股啊，甚至乎我哋見到啲保險股今日係可以做得好嘅。咁會唔會真係我哋會見到嚟緊個資金輪動，或者呢一類嘅輪動喺下半年係會比較頻繁啲嘅？至少我哋覺得而家已經開始咗啦嚇，無論係喺美國或者喺我哋呢邊咧，我哋都見到啲落後嘅所謂落後板塊，就係呢啲老經濟啊、老燈啊、價值啊、低估值、低成長紅利啊呢啲咁嘅板塊咧，佢開始係有翻啲資金去流入噶啦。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亦都係由於上半年可能係炒 AI 炒得太勁啦，咁所以佢亦都會導致到呢個資金輪動嘅需求嚇。咁同埋咧，我哋啱亦都講咗，就係話我哋有幾個大嘅變化，一個就係通脹預期變化，同埋呢個加息概率嘅變化。第二咧就係呢個美國經濟，佢是否可以是否可以喺 AI 嘅呢個資本開支嘅推動下，繼續咁樣去表現強勢？咁而家呢個係暫時未有一個定論嘅，未有蓋棺定論嘅。咁第三咧就係話呢個 Kevin Watch 佢究竟有幾鷹派？因為而家市場認為今年至少加少一次係100%概率啦。咁佢嘅資產負債表究竟會點樣去變化咧？喺市場嘅流動性條件開始變化嘅時候，佢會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去托起個市場咧？等等等等嚇，咁我覺得呢啲都係未知數咯。咁呢啲不確定性亦都會導致到我哋呢一個資金咧重新翻去啲比較安全嘅板塊。嗱，其中一個變化係留意住就係下半年去睇嘅話，其實由7月1號開始，內地實施對外國投資嘅新規，對我哋嗰個資金流個壓力影響究竟係完咗未？定係其實我哋會睇住可能呢個影響都會一路持續落去？呢個就要睇呢啲資金佢需要幾耐可以去平息呢一個波動啦。咁畢竟咧，我哋嘅新規劃咧就係話呢啲帳戶啲跨境嘅帳戶咧就只可以賣唔可以買嘅。咁你諗下，咁呢個影響就非常大啦。咁以前我覺得好多呢啲 AI 板塊炒起身都係內地資金啦，即係所謂嘅內地嘅居民喺海外嘅錢，但係就係未有經過呢個合規嘅手段去出海嘅。咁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話喺上半年咧，或者喺舊年到今年上半年咧，咁我哋見到咧香港打新嘅資金好多都係因為內地嚟嘅。咁我哋港股打新係分分鐘講緊萬億資金嘅鎖定啦。咁其實對於市場嘅流動性嘅吸收亦都係好大嘅。咁所以亦都導致到上半年，如果你睇港股嘅呢個二級市場咧，咁其實就係比較差嘅。咁但係你睇 IPO 市場，基本上都係大家都有錢賺㗎。咁呢啲情況都會由於呢一個新規嘅變化而發生變化。但係我哋成日都講咧，特別近期個市咧又落翻去23,000呢啲位置嘅時候咧，又再講到即係成日都講嘅就係我哋個估值平，我哋而家講緊個預測 PE 都係10倍左右。咁但係呢個平嗰個因素咧，即係要令到我成個恆指下半年翻身，或者叫收復翻上半年個跌幅咧，係咪真係咁容易咧？特別有提到嘅就係美國下半年加息嗰個概率，其實都講緊都幾肯定下嘅。咁會唔會對港股都難免會有啲壓力咧？加息一般都係不利於港股嚇。咁當然我哋而家就係要睇呢個加息究竟有多少呢個預期俾計入呢個我哋嘅呢一個預期入邊啦。咁同埋咧就係話22,000、23,000呢個位雖然平咗好多，咁但係由於呢個外圍嘅壓力咧，咁其實對於港股嘅影響都係偏負面嚇。咁所以我哋啱亦都強調就係話呢一啲咁嘅板塊同埋我哋香港至少應該有一個相對嘅表現，即係我哋會強於人哋嚇。咁但係你話是否有一個絕對嘅收益咧，就唔
我哋就唔敢打包票㗎啦。但恒指下半年目標可以睇幾多咧？下半年我覺得如果你去到22000，甚至更加低嘅位置嚇，咁我哋去翻25000，咁呢個會俾我哋大概有10% plus 嘅空間啦嚇。咁如果係做指數嘅話，咁其實我覺得相對嚟講都應該係一個比較好嘅表現嚇，尤其係相對於其他嗰啲可能下行壓力更加大嘅指數啦，譬如話呢個我哋啱話韓國從9000去到5字頭啦，或者係台灣股市啦，咁其實都會受到不同程度嘅壓力嘅。所以下半年可以睇翻25000呢啲位置啦。但係如果我哋睇其中一個因素，我就要睇住內地會唔會真係有啲經濟措施出嚟咧？因為我哋見翻近期內地啲公佈啲經濟數據係差啦，零售嗰啲數字係去翻啲即係負增長嘅數，會唔會我哋真係會見到內地會出手咧？特別而家中東戰事嘅當然叫緩和咗啲，油價亦都叫落翻啦。咁但係你話真係要令到成個內地經濟去翻一個相對做翻好少嘅情況嘅話，會唔會我哋真係會見到內地方面要出一出招？我覺得可能性唔係好大。雖然好多分析師一見到呢個經濟增速放緩，佢就我哋要出政策啊。咁其實唔一定啦。咁因為我哋可以睇到我哋而家嘅經濟嘅結構，主要嘅增長嘅動力就係出口，同埋呢啲高附加值嘅嚇。咁你如果譬如話你半導體出口，咁你呢樣嘢增長佢可以去到50%、60%甚至更加高嘅。咁所以呢啲係由外圍同埋呢個整個全世界嘅呢個所謂嘅半導體週期決定啦。咁就唔係我哋政策可以轉移㗎。咁我哋嘅政策其實個目標一直都好明確，就係話房住不炒，咁同埋咧就係增加消費。咁呢一啲咧房住不炒咧，咁我哋而家見到啦，就係呢個房地產嘅投資year on year咧，佢係下降咗22%甚至更加多嚇。咁其實呢個亦都係我相信係政策計劃嘅範圍之內嘅。咁但係消費咧就比較難搞啲啦嚇。如果你冇一個實際嘅收入嘅增長嘅話，咁你通過補貼去谷呢個消費咧，咁佢一個持久性係唔好嘅嚇。譬如話舊年有呢個消費電子嘅補貼啦，咁舊年冚聲啦，買電腦啊，買呢個mobile 啊，咁但係去到今年咧，我就見到啦，呢個補貼一冇咗之後咧，咁整體嘅消費嘅增速都下咗嚟嘅。咁同埋如果係話其他嘅譬如話呢個政府支出呢個 fiscal deficit， 咁其實佢一直都係 keep 住係一個比較 supportive， 即係比較支持經濟嘅運行。咁呢個我哋唔相信會有更加大嘅變化啦。咁所以綜合嚟睇咧，其實如果經濟係按照計劃來去運行嘅話，亦都達到咗計劃嘅目標嘅話咧，咁其實佢出政策嘅概率唔係好大嘅。咁如果我哋睇翻整體成個下半年啦，有邊一類嘅股份或者行業我哋真係值得去留意咧？我哋都係堅持呢個價值啦，係啊。咁我哋相信咧，就係話而家我哋見到成長板塊同埋呢個價值板塊呢個表現，亦都係再一次去到歷史嘅極端。咁都係嗰句話嚇，你可以繼續下注就成長板繼續跑，大幅跑贏嚇。咁但係佢個概率係比較細嘅。咁我哋相信呢個資本市場一個最穩定嘅規律咧，就係均值嘅回歸。即係你個回報率係達到一個極端嘅時候，咁佢大概率係會均值回歸。咁回歸去就係回歸去呢啲老燈啊、價值啊、紅利啊、傳統啊、老經濟咁嘅板塊。所以下半年就可以去翻呢一類啊價值股啊、紅利股份嗰邊啦。許姐咧，唔該晒洪灝同我哋分析嘅 interview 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